親人過身之後，佢哋會唔會變成天使嚟守護我哋？當至親離世，我哋間中會感受到佢哋嘅存在，嗰種感覺到底係巧合，定係靈性上嘅守護？宗教同靈性嘅答案可能會帶嚟內心上嘅安慰。喺道教同佛教入面，親人會根據業力再投胎，可能轉生做人或者升去天界，甚至會變成祖先神靈嚟庇佑我哋。而基督教就相信天使係獨立存在嘅靈體，不過好多基督徒都相信離世嘅親人會以守護者嘅形態繼續陪伴住我哋。靈性哲學認為，親人離世後有可能升去更高層次嘅境界，雖然佢哋未必會變成天使，但可能會以守護者嘅身份喺我哋人生低潮或者困難時提供指引。而台灣民間信仰入面嘅祖靈同守護神概念，都講緊先人嘅靈魂會喺關鍵時刻發揮能量去保護同支持後代。有啲人相信，叫已故親人做天使，其實係一種愛同信念嘅延續。佢哋透過夢境或者直覺，用靈性信號話俾我哋知，佢哋嘅愛仲一直喺度。親人嘅靈性守護可能唔係傳說。如果你曾經有類似經歷，歡迎喺留言區分享你嘅故事，等我哋一齊探索靈性世界嘅奧秘，揾到更多內在力量同平靜。